唉，忙到咧都唔記得咗錄嘢啊，好攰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俾個surprise 依樣嘢。今年係我哋結婚10週年，我哋2015年攞結婚證2020所以咧，我就訂咗一間 Line 嘅主題嘅房啦。咁就想俾個 surprise 佢，順便係因為求婚嘅時候咧，我冇俾咗一隻比較體面嘅戒指俾佢嘅，所以我趁10週年嘅機會，我哋就專登訂咗一隻 Beauty and the Beast 佢好中意嘅一隻鑽石戒指，咁就趁個機會送俾佢。我咧先極速佈置完呢度，咁就而家去接佢，過嚟啦！10週年快樂！要唔要開燈㗎？哇！10週年快樂！呢個唔借㗎，永生花。呢個嘅個心心。唔得，要影低先，你唔好記住。我吹個心心吹死我啦！我哋隻背袋係吹呢個心啊。仲有後面仲有10，同埋你唔使同人爭嘅，因為出邊有 Connie 啊。可唔可以熄燈俾我影多張㗎？仲有啊！你企定啦喎！仲有咩啊？就係咧，10週年快樂！係啦，咁求婚嘅時候咧，你唔好喊啊！咩事啊？呢個係抹過河啫喎。咁咧，幫我講埋先。求婚嘅時候咧，就俾唔到一隻好嘅戒指俾你。咁咧，所以而家就俾一隻真係中意嘅戒指俾你啦。10週年快樂！我真係屬於你㗎啦。神死啊！多謝好多。因為我 Connie 可唔可以攞走㗎？